100個人入面有99個都唔知道啊！將番茄同埋排骨放喺個電飯煲度，出鑊咧就係我哋廣東人啊過年過節咧至中意整嘅紅燒排骨啦。佢醬香濃郁，軟爛入味，大人同埋細路都爭住食啊！出邊大酒店咧賣188蚊碟㗎。靠個電飯煲都可以做出大酒店嘅味道，係唔係真㗎？梗係真㗎啦！做法啊非常之簡單㗎，全程啊都唔使加一滴水啊！亦都唔使開火啊，冇油煙，你睇一眼咧就識整噶啦，就快過年啦！學識咗啲味餸咧，團年飯嘅餐台上咧又多咗味拿手好餸啦，一齊嚟睇睇我係點整噶啦！今朝一大早啊喺市場咧買咗2斤排骨啊，而家啲排骨咧好貴啊，呢度咧就買咗70蚊噶啦，唔知你哋嗰邊賣幾錢咧？可以喺評論區分享一下嘅。想要排骨軟爛入味咧，呢一步啊一定唔少得噶，記住啊！排骨咧，千祈唔好直接落鑊去煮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排骨啊有一陣豬腥味嘅。嗱，我哋咧先喺盤度咧放2斤嘅鹽，鹽咧可以有效咁殺菌嘅。嗱，再倒咧1殼嘅廣東美酒落去，然後咧將佢撈均勻啊！好快咧嗰啲廣東美酒咧就俾啲排骨吸收晒噶啦。呢個時候咧再加啲清水浸過啲排骨啊，大概咧浸佢15分鐘啊。嗱，你會見到好多血水同埋油脂嘅，呢啲咧就係腥味嘅來源啦。我哋咧用清水啊洗多佢幾次，嗱，然後咧撈翻出嚟啊，擰嗰啲水分，睇下洗乾淨嘅排骨咧冇咗血水之後幾靚啊，嚿嚿都白雪雪啊！嗱，各位靚哥靚姐，我每日咧喺度分享緊啊健康又好食嘅家常菜啊，可唔可以咧麻煩你幫我點個小紅心支持一下咧？唔該晒你哋啊！我喺度咧祝你同屋企人啊身體健康，日日好心情，好似咧開籠雀咁開心啊！跟住咧，我哋準備啲番茄啊，將啲番茄咧切成嚿，將切好嘅番茄同埋排骨倒喺個電飯煲度，然後咧放幾片薑片落去，跟住咧我哋調翻個味，調味咧只需要放1包啊！呢個酒店大廚都喺度用緊嘅松茸紅燒汁啊！呢個松茸紅燒汁咧佢係大廚啊！用松茸粉咧，按照黃金比例啊調配而成嘅。嗱，一次1包咧，好方便嘅。放咗佢之後咧，其他調味料通通都唔使再放噶啦。將佢咧全部撈均勻晒佢。真係咁方便？梗係真嘅啦！就算啊廚房小白啊，都可以輕鬆咧咁整出團年飯大菜啊！嗱，呢個松茸紅燒汁咧，我平時啊仲用佢嚟煮咧紅燒豬手、紅燒茄瓜、紅燒肉嘅。屋企嘅大人同埋細個都爭住食噶。咁靚嘅松茸紅燒汁肯定好貴啦。嗱，你平時喺超市買咧都要成10蚊雞噶啦。如果話買得2-3包嘅咧，就成30蚊噶啦。今日咧廠家搞緊活動啊，9個9咧就有7包咁多啦。嗱，趁住而家仲有活動啊，你揸緊時間帶翻去試試啦。如果話過咗時間嘅話咧，呢個大福利就冇噶啦。將所有嘅食材咧攪拌均勻。再倒入咧，琴晚老公啊飲剩嘅半支啤酒啦。嗱，啤酒咧含有蛋白酶啊，佢可以咧軟化啲肉質嘅。咁樣整出嚟嘅排骨咧更加之入味啊，而且咧唔會係濕濕，特別之好食噶。之後咧又冚翻個蓋，咁個煮飯件啊，大概40分鐘咧就有得食噶啦。時間到啦，我哋打開個嚟睇睇。哇，成間屋都係肉嘅香味啊！你睇睇，色澤紅亮，幾靚仔啊！排骨咧又軟爛入味喎，番茄咧吸飽晒啲湯汁啊，再晒啲蔥花咧就可以出鑊啦。我哋試下味先，好正啊，軟爛入味，醬香濃郁啊，咁樣整出嚟紅燒排骨啊，鮮嫩多汁，就連咧唔中意食肉嘅小朋友啊，都添多2碗飯添啊！靚哥靚姐，呢一個做法你哋學識未啊？學識咗喎，過年過節啊，一定要整俾屋企人試一試啊！中意嘅哥哥姐姐咧，一定要點讚收藏起身，順便咧幫我點個關注啊！以後想食唔識整嘅喎，隨時啊都可以搵到我噶。嗱，呢個咁靚嘅松茸紅燒汁咧，我已經將佢放喺我頭像入面嘅櫥窗度啦。你咧可以入去睇睇嘅，趁快遞咧仲可以發貨啊！嗱，睇翻去試試啦。